大家好，我係團長 Joey， 多謝你又嚟探我啦。放假日，及我起身嘅時候見到天氣超好，我勁想走出去。但係最近咧，我真係有好多條片要剪，所以我琴日咧就決定爆先，剪到2點鐘。今朝起身再爆先，剪到10點鐘嘅時候，終於剪完，上埋字幕，一啪閂埋部電腦，準備今日嚟個放假呀！而家咧就嚟到西貢，哇！坐入嚟坐個幾兩個鐘啊，坐到我咧真係有啲想作嘔，但係一嚟到呢度嘅時候，見到咁樣嘅環境，我覺得一切都值得啊！好啦，咁今日話明放假日，我淨係做我想做嘅嘢，食我想食嘅嘢，去我想去嘅地方。我最中意嚟西貢其中一個畫面呢，就係覺得好得意啊！大家呢會咁樣同啲船家買嘢嘅。哇，嗰隻係真雀嚟喎！你睇下，見唔見到？真嘅喎，好似係假嘅。哇！頭先經過問到呢度嗰啲魷魚呢，我已經想買啦，但係我轉頭先再嚟買。我呢一刻呢，有少後悔，因為琴晚呢，我想嚟西貢嘅決心呢實在太大啦。咁樣我就諗啊，平時去西貢呢，都會嚟呢一度搭船，可能去下橋咀島啊、半月灣啊。我就諗住我同大家去一個唔同啲嘅地方，咁我就俾咗300幾蚊，咁我報咗一個係去國家地質公園啊，即係睇8個景點嘅。以我咁容易滿足嘅心，我應該隨便跳落個船度，我都應該係好開心㗎。好得意啊！見到呢度咧有啲海鮮鋪頭，突然間聽到佢話咧抽獎喎，咁我就及下咩事啦。咁原來咧係有一班公公婆婆佢哋嚟旅行團。咁咧，佢嗰個有個主辦機構叫咩愛心天地咁啊，帶一班公公婆婆嚟行下西貢，幾有意思。可能將來我都可以做下呢一啲嘢喎。不過呢一個咧，我就唔知考領隊牌啦，我要考埋導遊牌先可以做啊。我真係好耐冇嚟西貢啊！我咧就 mark 低咗好多間鋪頭都想試嘅，咁啊睇下緣分令我睇到邊一間。哇，都新開咗好多間 cafe 仔喎！哎呀，就係佢啦，小老婆啊！頭先遇到觀眾咧，佢話可以買呢一個蛋糕仔1蚊1粒，但係我可能轉頭先嚟買先。哇！呢一度真係好正啊，好多呢一啲好舒服嘅小店啊！哇，好有 feel 呢間西貢餐室。頭先踩單車嗰個男仔好靚仔，但我要尊重佢嘅私人。嚇？嗰個係風扇嚟。係啊，真係好熱啊，曬到個頭就嚟窿啦。村民咧同我講話：你快啲戴翻頂帽仔啦，曬到好熱啊！其實我今日有戴帽仔嘅，但係咧我戴咗帽咧，你哋睇唔到我個樣。好開心呢一度咧，都仲係 keep 到以前嗰個味道，好多咧都係呢一啲小店啦，髮型屋幾有 feel。哦，呢個係我想食嘅，但係未必係呢一餐，可能晏啲過嚟食文記呢度咧，食呢一啲自己包嘅雲吞啊、水餃啊，我係好想食，但係忍下先。因為佢哋啱啱過去嗰個禮拜咧，有一個好大型嘅天后誕啊，咁所以咧而家就拆翻嗰啲棚，好犀利！我估呢一個原本應該係一個舞台嚟咯，我第一次見用竹嚟搭一個舞台啊！你睇樓梯咧都係用竹咁樣搭。睇下呢個幾得意，叫做雪糕佬冰室啊！我前排有一鋪人咧，好中意睇翻啲香港可能係80、90年代嘅電影嚟睇，因為睇翻以前香港係咩嘢。我記得其中一套戲咧，就係喺呢一條巷，即係呢啲西貢嘅巷嗰度拍啊！我都唔記得咗係邊套，我揾翻出嚟睇下揾唔揾到。特別係講佢係開間賣牛仔褲嘅鋪頭嘅咧，唔知你有冇睇過？要個牛腸。
終於坐低食我嘅第一餐啦！如果大家咧有睇過我之前西貢嘅片咧，當年咧我就係經過呢一間粥鋪，我話想食，但係咧我都唔記得咗，食得太飽定係乜嘢，咁所以咧就冇食到。今次咧就專登嚟翻呢一度，咁咧我就嗌咗一個魚片粥，佢個油炸鬼咧就可以嗌半條嘅。另外我就嗌咗個牛腸，其實咧我本身想食牛腸為主嘅，但係咧我又想試下油炸鬼，但係油炸鬼冇可能唔食粥噶嘛，人生就係咁樣啦。哇！佢呢個牛腸個腸粉底咧係蝦米腸嚟喎。肉超級多，因為係類似咧出邊係蝦米腸加咗啲葱，所以咧比我哋平時食嘅牛腸咧更加豐富啊嗰個味道。佢呢個油炸鬼半條都咁大條嘅，同埋好得意啊！佢嗰個油炸鬼咧唔係我哋平時睇嗰種長嗰種，佢呢個咧肥肥地嘅。想喊啊！我都知我唔應該拎頂帽上嚟㗎啦，頭先吹走咗頂帽。我想講咧，大自然真係有一種好神奇嘅力量。頭先我喺西貢市中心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就算坐喺度嘆住冷氣飲咖啡，我個頭係超級痛啊！跟住成個咩係勁兜啦。坐咗呢一個船，慢慢咧遠離個海岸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個人個所有壓力咧，慢慢係走緊啊！哇！好得意啊！我開頭咧，我話仲有啲後悔，冇俾3蚊坐船去半月灣嗰啲。但係原來我呢個團咧，完全係另一回事嚟。因為我哋呢個咧，我哋係坐2個半鐘嘅船程啦。咁咧有導遊一路帶住我哋講解嘅。佢講嘅嘢咧，係我住咗喺香港30幾年我都唔知。你哋知唔知原來香港咧係1億幾年前咧係乜嘢嚟㗎？考下大家先，你哋知唔知係咩嚟㗎？諗下係海啊，係平地啊，係俾3秒你諗，3、2、1。唔好意思，我完全講緊嘢，係頭先個導遊講嘅廣告嚟嘅。原來咧係一個火山嚟㗎。咁呢個咧亦都係解釋翻呢度會有一個咁震撼、咁特別嘅六角柱嘅一個好似山形咁樣啦。就係因為咧當時火山爆發啦，爆得好激烈嘅喎。佢話咧爆到咧嗰啲火山灰咧係遍佈成個香港，幾高啊？1.3公里啊，唔係1.3米啊。咁然後咧爆發完之後咧，慢慢咧經海嘯啊、風啊嗰樣嘢吹而成咧呢一個六角柱係啦。可能去其他地方旅行咧都有見過類似嘅六角柱，但係呢一種咧係海嘯到有個窿，然後窿入面又有個窿，好似一種神秘探險嘅感覺啊！呢個係好啦，離開呢一個啦，呢個叫做吊鐘洲啊。之後落嚟係聊天環節啊。頭先啦，我喺個船嗰度咧，真係想喊出嚟喎，因為我暈船浪啊。職員姐姐咧，佢好好啊，係咁問我你點啊，跟住我俾啲白花油我搽，攞水俾我飲。我話我真係唔得，我話我想嘔啊。咁你使唔使坐邊度會舒服啲啊？我話我係嘔先，嘔晒咗佢。頭先嗰啲粥啊、牛腸啊、牛隻鬼啊，全部都嘔晒出嚟。
放假走出嚟抽離一下，先會知道最近自己嘅狀態係點樣。我頭先最想喊啦，因為我覺得我好嬲自己啊！我嬲自己咧，其實真係身體唔好，越嚟越重，越嚟越肥。我覺得有啲即係我其實我自己知衰。我係去 trip 嘅時候咧，我係好開心啊，好活力充沛，我爆盡咁樣。但係我可以話我呢一段時間，我諗可以話1年以嚟啊，基本上我每一次旅行翻嚟香港咧，我翻嚟香港咧都係翻嚟養病啊！個人唔舒服咧，所有情緒咧湧上嚟，就係同自己講啊！你睇下 Joey，我話咗你唔得噶，你個體力真係唔得噶，你好好你要養好個身體，你先可以帶大家出去周圍走。你咁樣次次頂，而家頂唔到啦！出個船2個半鐘，我由4點半鐘我已經想嘔啊！我望住6點先完，我唔知我點捱嗰個半鐘。佢呢一個橋咀道咧，其實佢最出名就係有一個叫做天使之路啊。其實我懷疑我嚟過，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幾時嚟過。後邊就係呢一條路咧，係要而家即係潮退啊，潮退咗先可以行到嘅。但係因為我哋時間唔多，咁所以咧職員就話叫我哋唔好行啦，除非你個人行得好快。咁我唔得，我行得好慢嘅。所以我就唔行過去啦。哇！我前面見到個好靚嘅雲啦，哇！橋咀度嗰啲水都幾清喎，有機會嚟呢度游水都幾開心。買咗2包，一個風琴，一個魷魚。哇！出個海返嚟，呢度已經拆晒啦。坐低咗食乜乜？我本身個心咧係好想食餃子嘅，但係因為頭先嘔完咧，我就唔想食太過澱粉質或者太熱嘅嘢，咁所以咧就決定咗嚟食西餐。嚟放假啊嘛，放假梗係要異國風情一下啦。咁我就發現咧，原來西貢咧，除咗有一辣嘅海鮮餐廳之外咧，原來喺天后廟附近咧係有一辣嘅西餐廳。咁我帶咗個 set menu，前菜可以揀湯啊、沙律，或者咧揀呢一個帶子，都有3粒㗎。因為我想食啲咧，食完好似食一陣風咁嘅嘢，咁啊最好啦。我想講頭先咯，暈船浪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坐喺度，我心諗我真係捱唔落去啊！我諗住一落船咧，即刻翻屋企。但係我諗起翻屋企，我就算搭的士，我都要搭成差唔多9個字。我諗我9個字我點捱？我真係捱唔到啊！真係點算啊？跟住食完個雪條，再行下之後咧，都好到7七八八。跟住頭先再行翻出嚟望翻呢個小巴站啊，我就諗翻起自己頭先覺得自己捱唔落去嘅，我真係覺得好搞笑。I'm happy to hear you sing 。哇！我都未試過一個人夜遊西貢啊，好似都幾有 feel 喎嚇。其實今日嚟到西貢呢個地方咧，真係令到我有啲掛住我之前住嘅嗰個小社區，因為呢度咧真係由我食粥鋪啦，跟住食粥鋪撞到啲觀眾係其他鋪頭嘅，咁啊其他鋪頭又同粥鋪嘅係好好關係，即係覺得咧有一個社區，即係唔同嘅餐廳，大家可以傾偈嘅咧，呢個感覺真係好正。但係我而家住嗰度咧就附近真係咩都冇嘅，我每一日
我諗我唯一傾偈嘅就係我樓下嘅管理員咯。所以今日嚟返西貢咧，就覺得人咧，你真係要將自己擺喺一個啱嘅地方。好似今日咧喺呢一個位咧，見到個僆仔，我諗2-3歲啊，跟住喺度喊喎，咁我就行過去又唔係，唔行過去又唔係，咁咧咁啱就撞到個觀眾，我話哇點好啊？跟住佢話冇嘢㗎，佢應該屋企人喺附近嘅啫。西貢嘅人係咁嘅，好 free flow 啊，好 chill 啊，我就覺得唉好鬼搞笑啊！咁但係咧，當然唔係話哇一個地方咧見到嘅所有都係美好嘅人，所有都係好人。咁今日咧我都有遇到一啲令到我點解你要咁對我嘅人咁樣嘅？但係咧最近我睇咗一本書，佢有一個好好嘅講法。佢話咧，你想象咧，其實你個腦或者你個心啦，即係你個心智咧，其實就好似一個屬於你嘅花園。咁呢個花園咧，有啲人咧可能行入嚟嘅時候咧，就將啲垃圾掉入嚟啊，可能成車啲垃圾咁倒落嚟啊。但係亦都有人咧入到嚟係好安靜嘅，好悉心咁樣喺度種花嘅。我唔可以控制人哋走入我個花園度係放低啲乜嘢，但係咧我可以控制嘅就係當我有垃圾嘅時候，撥走。然後有啲人嚟種花嘅時候咧，就歡迎，好好咁樣感受嗰啲花。呢本書咧叫做《和尚賣了法拉利》啊，係我非常之推介嘅一本書，係25年前嘅暢銷書嚟㗎。你諗下，25年前嘅心靈雞湯講嘅嘢係可能係真係人生命嘅基本啊！佢講嘅道理咧，好多都係一啲你可能你由細到大都聽㗎啦。你要你嘅日子變得好，你一定要改變，就好似我要改變我自己身體嘅情況今晚本身諗住食糖水，我改變，我唔食啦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頭很痛，頭很痛。